其實謝安琪同環球唱片嘅合約糾紛都拖咗好耐啦，次次見到阿 K 都會問下個進展。今次 OK 啊，阿 K 話終於一天都光晒啦。應該今個月之內會搞掂啊，同阿環球，同阿球，係啊，同阿球搞掂咗㗎啦。等新就呢個要簽啊，要簽啊，即係傾就傾過咗，咁都要係啊。今個月之內會搞掂啊。咁就暫時未有確定新嘅去向，咁就都係慢慢考慮緊啦，亦都唔急嘅，慢慢揀下先。其實我覺得揀一間公司真係要時間嘅，即係要慢慢去即係。好似談戀愛咁樣啦，即係大家如果有啲人談戀愛，係有啲人談戀愛就好似撞鬼一樣。呢個我都抄黎生㗎，黎生嘅戀愛同撞鬼一樣啊嘛。咁我成日都記住呢樣嘢啊。黎生好有智慧，好有智慧。我希望我嘅戀愛咯，嚟緊可以即係細水長流啦，同埋大家即係手挽手到白頭啊！